咁喺舉辦呢個活動嘅時候呢，我哋嘅中文部嘅老師咧都戰戰兢兢嘅。始終咧舞獅呢一個傳統藝術咧喺我哋學校從來未發生過嘅。由報名啦到同學參與嗰個反應，都令到我哋咧喜出望外。主辦單位咧熱情啦，佢哋嘅講解吸引啦，咁令到我哋嘅學生咧個距離咧即刻縮短咗啊！同呢種嘅傳統文化都好快積極投入嗰個活動入邊嗰度嘅。我其實發現呢個活動係幾有趣嘅，即係喺呢個過程之中啦，我都體驗咗做獅頭，抑或係獅尾咧，其實都係有啲難度嘅。例如話係做獅頭嘅時候，其實都幾重啦，或者係做獅尾你要烏低個身啦，幾考個耐力，我都幾佩服真係去表演舞獅嗰啲嘅人。即係呢啲係屬於非遺啦，咁我覺得可以由古代傳承到而家，其實我都幾佩服咯。對中國傳統文化嘅理解呢，而家語文教育工作者呢都好怕就係依書直說嘅。我哋都有時候會透過一啲嘅互動教學工具啊、資訊科技啊，令到學生有一種沉浸式嘅體驗嘅。但係成日太過依賴呢個嘅資訊科技呢，我哋都覺得都係有啲摸不着。今日一個嘅實體現場，俾佢哋親身可以去嘗試呢，可以摸到一啲實實在在嘅物品。其實呢一個經驗對學生嚟講係好寶貴嘅。咁佢哋可以嘗試去做舞獅。咁我覺得唔單止係中華文化啦，咁其實舞獅佢唔係淨係睇嗰隻舞獅嘅裝飾啊、設計有幾好，有時一句老土嘅説話啦，台上1分鐘，台下10年功。我希望我哋嘅學生都睇到呢，啱啱嚟嘅師傅，佢哋都花咗好多嘅時間去練習，更甚者就係要傳承一門嘅技藝，都係要花時間同埋心力。我希望佢哋可以將師傅佢哋嗰個嘅表現呢帶落去佢哋嘅學習嗰度，話俾佢哋知，其實做學問呢嗰個道理都係一樣。